各位同修，各位大德，我哋今日請睇《地藏菩薩本願經》啊！我哋睇經文啊，我等鬼王敬禮世人，如過去、現在、未來諸佛，賜諸小鬼各有大力，即土地分，便令為福，不令惡事橫事、惡病橫病，乃至不如意事，盡於此舍等處，何況入門？咁呢度一段。接住上一期講咧，個惡毒鬼王咧就講俾我哋聽，你講我哋嘅世間啊，有好多鬼眾咧，在個到處遊停，希望嚟睇住我哋。呢度就係講明呢段嚟講咧，講嘅鬼王啊，禮敬咧係有修善嘅人嚟為扶持呢種人，唔令佢咧遇到惡事等等啲事啊嚟親近佢嘅屋，佢嘅房舍，就講佢屋呢個人所住嘅地方，呢啲惡嘅事情咧，惡嘅病咧就唔會嚟親近佢。人做善啊，行啊，修菩薩道咧，將來啊就一定咧會成就無上嘅菩提。所以啊，呢啲鬼王咧會禮敬呢個善人，就如好似三世諸佛一樣咁樣嘅睇待佢。所以做善事啊，就有善神嘅擁護。所以故此一切有啲事咧，得善人嘅住處，就好似而受咗三皈依五戒嘅人啦，就好似我哋佛教，從你受咗三皈依五戒嗰個層次開始咧，不但有善神啦嚟保護你所住嘅地方，而且咧仲乃有咧好多大神王啊，隨時啊隨處咧都維護你。所以講七佛八菩薩，《陀羅尼經》裏邊講啊，受咗三皈依咧，有九大神王啊，擁護呢個行人。五戒咧，則有咧25個大神王咧，保護呢個修行人。所以你就知道，受咗三皈依五戒咧，就有護法神啦嚟扶持你。但係我哋而家聽起身嚟，好似係好啱。但係而家我哋到底得唔得到護法嘅擁護咧，嚟保護我哋咧，唔會遇到呢啲咁樣嘅事情、咁樣嘅病咧？但係有啲講我受咗三皈依五戒啊，得咁多年啦，感覺好似冇咩保護到我咁樣喎，又會遇到咁多惡事喎，遇到種種不如意嘅事喎，就好似經典所講，好似冇咩啱喎。到底問題係出喺邊度咧？原因啊，就係我哋受三皈依五戒嗰陣時啊，從你受三皈嗰陣時，你都唔明白咯。咩叫皈依佛？咩叫皈依法？皈依僧？三寶到底在邊度？或者我哋就係皈依儀式上，皈法啊佛像，皈法敬事，皈僧揾個出家人法師，俾個名你，攞個皈依證，哦就愛護法神嚟扶你啦，係咪啫？係咪咁樣啊？所以一啲連三皈依嘅道理都唔明白，點樣得啫？呢度講咧就唔係佛經講錯啊，佛經上有印證噶，係經典所講啊，七佛八菩薩陀羅尼經裏邊講噶，
從你三歸依就有九大神王啦，嚟擁護呢個修行呢個行人啦。五戒就有25位嘅大神王啦，嚟保護你啊，就係我哋講護法神啦。你真正依照三歸依嚟修，真正做個佛弟子，呢啲咧正得到真嘅護法神。從你歸依嗰一刻開始，你咧就開始改啦、修啦，改過我哋以前冇聽經、錯誤嘅思想觀念、種種嘅行為錯誤，我哋一一去改過嚟，做個明明白白、清清楚楚嘅一個佛弟子。老老實實依照經典佛所教嘅道理嚟過生活，或者嚟修持，咁咧你又得到啦護法神嘅。你真嘅在心中去改過，呢種咧就叫善人啦，就叫修善嘅人。唔係講我哋攞啲錢啊去布施啊，嗰啲叫善人啊。表面上睇係去善事，但係你嘅心咧係咪仲係惡咧？你諗嗰啲嘢係咪仲有貪嗔痴咧？咁人哋得罪你會點樣咧？人哋鬧你，你會點樣？你心舒服咩？哦，你講我攞18萬嘅布施，我就善人啦。布施幾件衫褲俾你，我就善人啦。布施啲米俾人食，我就善人啦。但係你心裏邊點啊？佛經上講嗰隻善啊，修善啊，係我哋心啊可以改善啊。咁咧你就係護法，符合咗護法就會擁護你啊。所以你就唔會遇到呢啲惡事啊，不如意啲事就唔會發生在我哋嘅身上啊，乃至你住嘅房屋啊呢度啊都唔會碰到啊。呢啲係真噶，經典冇講錯啊，係我哋錯咗，我哋冇聽人哋講，冇聽人哋教。就算三歸嗰陣時，好多師父法師啊都冇講清楚俾你聽，就一味紅包就收就啱啦。呢度歸依，嗰度紅包就嚟啦。有啲攞咗老菩薩受三歸翻嚟，歸三寶歸咗咯。幾時歸依？歸依啊？歸邊個？歸個師父咯。歸個師父啊？呢度唔係歸三寶，係歸個師父啊。師父教啲咩？唔知啊。仲有啲傻傻戇戇咁樣歸依，我嗰度有歸依啊！我哋大家嚟啊，去歸依啊！歸咗翻嚟做乜嘢都唔知道啊！我修咩法門啊？到底歸依佛教做乜嘢？呢啲道理一一啊明白啊！咩叫佛啊？咩叫法啊？咩叫僧啊？佛法僧係三寶啊！到底講邊度啊？有出邊嘅，有入邊啊！你係明白啊？佛教就教我哋嘅修善啫，最主要從你歸依嗰一刻開始就有修善啦。修善唔係只係物質上嘅善，你知唔知啊？唔係講我攞物質多少去做善事，就係叫我收緊善啦。有啲善係假噶，呃人噶。佛經上講嘅標準善，真係講心。我哋嘅心啊，唔好最起惡念啦，惡嘅思想觀念咧，唔好最起啦。每日咧，我哋能夠反省下自己啊，你咧就係叫修善嘅人啦。從你歸依嗰一刻開始咧，你做咧就真噶啦。受五戒，你能夠持得五戒穩嘅，你咧。每一個戒啊，就有5位護法神、戒神啦，護住你。五戒咧就有25位護法神護住你。聽我嗰啲我持戒、受戒咗，我持戒唔可以犯戒，淨有
如果受戒咗犯戒，你嘅護法你嘅戒神走到晒，邊個嚟扶你啫？咁你冇災難咩？冇種種事發生啊！咁你受戒時，戒師問你能賜福，你答得佢能，翻去等佢蚊咬你就殺。你睇嗱，我嗰度答應講能，你對住三寶講噶，然後翻嚟講你頭先講我能賜啊，講到好大聲添嘛。有受菩薩戒係咪？你係菩薩喎，係菩薩。翻嚟時就唔知係菩薩羅剎咯。做咗少少啊，咁又唔妒忌人哋，呢個唔甘面，嗰個又唔順眼，嗰個又唔舒服。你受戒時啊，你受菩薩戒，戒師冇講，先問你係咪菩薩先？你係菩薩就可以受戒，你唔係菩薩就冇得受。出係咁噶。你哋個答啊，係啊，大家都講係，你啊傻，翻嚟啊，翻到佛堂咧，翻到邊度？呢個得罪我揾機會報復，整你走。邊度啊？你戒晒咗，你戒咗咩？走晒啊！而家持唔到戒噶啦，唔係講你在家人遲到，出家都難持啊！講俾你聽。係事實嘅五戒，好簡單五戒。大家講唔殺生、唔偷盜，唔邪淫、唔妄語、唔飲酒，講好容易嘛，口噏都得嘛，做到嗰時就係事實噶嘛。所以我咧本嚟經典所講嘅係冇錯，我哋受戒就係守，咁咧你先得到啊真正嘅善，神嘅擁護你。就依《地藏經》所講，所以鬼王講我禮敬呢啲人咧，就等於好似過去、現在、未來嘅諸佛，佢能夠發心嚟歸依三寶，係修持呢啲係未來嘅佛嚟嘅。所以講起就下令嘅一切小鬼啊，各有大力嘅，乃至土地啊，啲土地神啊。嚟扶持呢個人，唔會令到啲惡事啊、惡病啊、種種啲不如意嘅事情咧，嚟靠近你嘅所住嘅地方，埋都埋唔到你嘅所住地方，何況會入你嘅門呢？你諗下。所以講咧，前邊我曾經講過，經典講啊，每一間屋咧，本嚟咧就有好多嗰啲鬼。就係呢啲惡毒鬼王嘅手下好多，響我哋嘅屋企，乃至響我哋房舍裏邊，就因為你修善，你歸三寶，你發心，所以嗰啲鬼走到晒，就有護法神咧，呢啲善神啊、善鬼咧，就會嚟啊扶持你。各有大力氣，係有能力嘅，有權勢。嗰啲就一般上嗰啲鬼魂咧，見到咧會走嘅，佢就唔能夠親近你嘅。所以佛教有咁好嘅利益係真嘅，係我哋唔依照嚟修持，原因就係出向呢度啫。所以你哋啊，就係畫咩符啊，揾咩嚟掛啦。呢度貼嗰度貼啦，就因為咧你哋唔收啊，唔係呢個咒冇效啊，唔係呢啲符冇效啊，係我哋呢個心冇效啊，你知唔知道啊？我哋心啊惡啊，你同佛所講嘅相反咗啊，所以啲鬼王啊見到你，佢都知道啊。我哋可能會呃到世間人啫，呃到世間冇知識嗰啲凡夫俾你呃到，但係你真正要呃啲鬼神咧，係呃唔到噶。所以祖師大德講啊，我真正修就在心中真實嘅做，唔係做表面敷衍嘅功夫，做得虛偽嘅門面啊。
所以到時講點解冇效嘅？因為人哋掛張佛像喺屋企有效喎，掛個咒在屋企啊，家宅就安詳喎，係啱啊。但係我掛咗冇效喎，一樣入咁多賊喎，有咁多事情嚟發生喎，咁多嘢俾人偷喎，咁樣唔靈啦，就鬧啊，講人哋呃你咯。但你有冇諗翻清楚自己啊？以為講掛咗就得噶啦，白紙黑字印咗個嘢掛喺你屋企，就係保護你一世人啦。我話咁都幾抵噶，自己就唔使收啦。所以好多啲佛教徒啊，有啲一般上就係咁樣錯誤嘅思想觀念。我話你真係講，你車入放咗阿彌陀佛，就唔會撞車啦，撞你唔死啦，飛快啲啦，係咪嗰陣時嚇？我跳咗南無阿彌陀就得啦，自己點樣都得啦。我有佛照住啦，佛光照住你啦，乜都咁啦，鬼就唔坐你嘅車啦，係咪咁嘅思想啫？好多人就係咁樣啊！你有行善啊，你真係去做善人啊，你正同佛相應嘛。佛絕對冇鼓勵你做惡噶嘛，冇一尊佛鼓勵人哋做惡噶嘛。但係我哋咧就偏偏做惡嘅多啊，所以你唔可以怪講佛菩薩護法唔扶持你，唔擁護你，你唔可以怪咁樣啊！到時你碰到不義嘅事啊，就怪佛教呃人咯，唔靚咯。你咁樣做，你毀謗佛教添啊！講俾你聽，所以你哋佛教徒明白清楚，所以你哋聽經呢啲鬼王講出嚟嘅話，唔係我講嘅，我俾你聽，我照佢意思講俾你聽啫。你講。你係行善之人，佢就會禮敬你。所以《灌頂經》嚟講，就係佛在孤獨園啦，以1250個比丘，菩薩萬人啊，天龍八部啊，悉你在會啊。所以言林一心言難一心叉手聽法，於是咧亦道啊，有一個咧綠頭梵志啊。嚟到佛所，祈受作禮，就互跪合掌啊，就同佛咁講：久聞佛啊，你嘅名聲顯震啦，今日咧嚟寫字啊，亦學咧受三皈三自歸，並五戒法。意思講，當年佛咧在孤獨園咧。同1250個出家人一齊菩薩眾咧，天龍八部在會一齊嘅時候咧，可以聽緊經。突然間啊，嚟咗一個外道。當年咧，印度嘅外道咧，就係叫綠頭梵志啊。佢嚟到佛嘅前面，就同佛頂禮，然後咧就跪喺度啦，合掌啦，同佛講。我聽聞咗佛嘅你嘅名咧，已經演播好震撼，所以今日咧就係有個咁嘅願望咧，我捨棄咗以前我所學嘅外道嚟受三皈依，並且咧我受五戒咁佛就同你講啦：善哉善哉梵志，你能捨志而道，歸命我者，將自悔過生死之罪，其功無量啊，不可稱計。意思佛講，同呢個梵志講啊，你今日咧能夠捨開咗外道啦，今日咧你歸命於我，你受歸於我哋佛教啦。咁樣你當自愛悔過你嘅生死之罪。就係因為你想去了生死，想去解決呢個生死輪迴之事，咁你今日嚟歸於我佛咧，其功無量啊！就係你嘅功德啊，無量不可稱計。就佛先讚歎先。咁樣呢個外道梵志啊，就問啦，講一個答應諾，
就受教，就講我接受你嘅教，所以即淨身口意，服作事念啊！唯願世尊施我法界，終生奉行，不敢毀讟。意思講呢個外道咧，梵志就講佢講受教啊，佢開始就淨啦，淨佢嘅身口意，咁樣做事念啊！唯願世尊就佛咧啊，你施我法界，佢咧以終身嚟奉行，以佢一生嘅壽命啊嚟接受佛嘅教法，就依教奉行啊，一啲都唔敢毀讟，就講唔會做犯戒嘅事，又唔會做缺少嘅事情啊。咁佛講啊，是為如來至真等正覺，三世諸佛說是戒法啊。佛講啊，佢講嘅啲戒咧，就係一切如來啊至真嘅等正覺，每一尊聖佛咧都係咁樣。三世諸佛咧所講嘅戒法都係同樣，所以佛言啊，梵志大聽大受啊，心持念之啊！你聽好啲嚟啊，好好聽，好好嚟受持啊！你嘅心咧去受持念之啊！又講啊，梵志盡應受歸命諸佛無上尊。你喺當年釋迦牟尼佛啦，幫呢個梵志啊，呢個外道嚟受三歸，係咁歸依係講，梵志啊，你盡應受啊，你盡你今一生嘅壽命咧嚟歸命咩？諸佛無上尊，係歸於十方一切諸佛啦，唔係只會歸於釋迦牟尼佛一個人，你知唔知道啊？誒，當年釋迦牟尼佛啦，同人哋做三歸依啊，傳授三歸依係歸個，佢本身係個佛啦。佢叫佢同佢講，你係盡應受歸於諸佛無上尊啊！盡應受歸命法利欲尊，盡應受歸命生眾中尊啊！你釋迦牟尼佛幫你受三歸嘅事啊，佢冇講你歸於我釋迦牟尼佛，你歸於我講嘅經，你歸於出家人，佢冇講呢啲噶。但係我哋而家傳授三歸依嘅，就掉翻轉頭，我歸於釋迦牟尼佛，我歸於釋迦牟尼佛講嘅經，我歸於一個出家人啊，頭髮光光嘅就係、是，同佛所相反啊！人哋啲經點講噶嘛？啊，你哋唔信你查下《灌頂經》裏邊講噶，釋迦牟尼當年做三歸依係咁樣做啊嘛？啊！咁樣就歸三寶，你知唔知道啊？正得到利益啊！啊，佛又講啦，梵志以三自歸敬啊，就話已經做完三歸依啊，是為真正弟子啦，不為邪惡之所干擾啊！係佛講啊，從你今日歸咗三寶啊，已經歸完畢啦，你咧就係為個真正嘅佛弟子啦，啊，真正弟子啊！唔會俾嗰啲邪惡之所干擾啊！啊，個邪魔外道啊，奇奇怪怪嗰啲嘢就唔會嚟干擾你啦。啊，佛又講啊，梵志你能一心受三自歸呢？二我當為你及十方人啊，賜天帝釋啊所遣諸鬼神啊，以扶男子女人輩啊，受三歸依者啊！意思講，你今日能夠一心啊嚟歸依三歸依啊，做咗三歸依咗咧，我當為你哋啊，以及十方人，就係講未後嘅你哋十方嘅人啦，啊，以及啊叫十方嘅人啊，同埋天上嘅天大啊，大釋天啊，就講玉皇大帝天啊嗰度啊，所遣嘅叫一切啊嗰啲鬼啊。嗰啲神啊嚟咧扶呢個男仔或者呢個女人，或者你係男種或者係女種，佢會扶住你。受咗三歸依者啊，
就得到佛啦，叫嗰啲護法嚟扶持你啦。即係佛經講嘅冇錯啊！梵志因問佛言啦，咁呢個受三歸依嘅梵志咧就問佛啦：何等事也？願欲聞之。開化十方諸受歸者，意思講咩意思咧？到底咩道理啊？佢想我聽聞嚟開化十方諸受三歸者，意思講我俾我哋受三歸嘅人知道點解會有咁樣嘅意思啊？佛又願講啊，如是灌頂善神，其數若說咧有36，是36諸善神王，凡有萬億恒河沙鬼神，以為眷屬，陰陽陰相翻代，以乎男子女人背受三歸者，當書神王名字帶在身上，行嚟呢出入無所畏也。意思講，佛講啊，你哋咧受咗呢個三歸依，就以灌頂嘅善神啦，受咗三歸依，我同你灌頂，所以灌頂嘅善神咧，佢嘅數目有幾多個咧？有36個。咁呢36個諸善神王咧，佢仲有咧，凡有幾多？有萬億嘅恒河沙嘅鬼神啊，係佢嘅眷屬啊！你睇唔係前面所講嗰個9個10個咁少啦，仲有萬億個恒河沙嘅鬼神啊，全部都係佢眷屬嚟噶啊！陰相翻代啊，以嚟扶持呢個男子女人輩嘅三歸者啊，仲係當書寫個神王嘅名帶在身上。呢個行人呢，出入無所畏懼，所以你就知道受三歸依就有呢啲善神啦嚟扶持你啊。所以講逼除邪惡，消滅不善啦，就能夠逼除邪惡辟邪咯，一切邪惡就能夠辟邪，仲有消滅咧不善啦。咁呢個佛子咧聽咗之後，佢就答應諾為就講係啦。天中天，義蒙世尊哀憫教導，今更頂禮請受佛戒。佢接受咗三歸咗之後咧，知道原來受咗三歸有咁好啊！而家咧仲係受埋5戒嘅。佛講善哉梵志，你當淨身口意，謹測自心，敬受戒法敬受佛戒佛講十方三世如來咧，至真等正覺，皆由三歸5戒得之。意思講每一尊佛十方三世一切如來佢哋成就呢個正等正覺咧，若能夠持意思講呢個每一尊佛佢哋咧都係從最初開始咧，都係在三歸依5戒嗰度得到先嘅，從嗰度開修起嘅。佛講梵志盡應受，不殺生，不救他殺，是戒能持否？若能持者，有5神王，隨足扶女身，不令邪神惡鬼之所得便。意思講第一條戒講唔殺生，不救他殺，呢條戒你能夠持冇？意思講我哋受第一條戒唔殺生不但愛受自己唔殺生，仲唔可以教人哋去殺啦？你知唔知道5戒係咁解釋以前我講過5戒而家再重複再講一次俾你聽，照經典講。記住你哋受5戒嘅，你受5戒嘅自己唔准殺生，不但自己唔准殺生，你唔可以教人去殺好似講你而家受咗5戒唔殺生，但你想食肉
你想食又點啊？你唔敢殺啦，你殺你犯戒，咁你同我殺啦。意思話你教他人殺啦，意思話你同我殺，我受咗5戒，我唔可以殺生嘅，我殺生我會犯戒，不如你代我殺咯。我教你點樣同我殺，就唔係你殺，唔係佢殺，就因為你想食肉，所以講佛講啊，你唔殺生，你唔可以教人哋殺。無論大隻好細隻又好，凡係有生命嘅，你就唔可以教人哋殺。你有持戒，你唔可以教人哋殺。如果呢條教你能夠持咧，若果能夠持者啊，有5個戒神，5個神王咧，隨時咧跟住你嚟擁護在你嘅身，就不令邪神啊、惡鬼啊所得便啦。呢啲惡鬼啊、邪神惡鬼啊，冇辦法嚟親近到你。意思講呢啲邪神惡鬼啊，冇機會落到手啊。所以佛講，凡之盡應受，不盜他人財寶，不教他行道，是皆能受福。若能持者，有5善神啦，隨續扶你身。你睇你受唔偷盜啊，你唔攞人哋嘅財寶，仲唔教他人去行道，唔教人哋點樣去偷嘢。如果能夠持呢度戒咧，你就得到5個善神王啊，隨時扶住你。凡之盡應受，不邪淫，是皆能持否？若能持者，有5神王咧，隨時扶你身，眾魔皆不得便啦。你睇啲持不邪淫戒咧，有5個神王隨時扶住你身，仲有嗰啲魔一切魔冇辦法有機會害你。再嚟講，凡之盡應受，不妄意，企以兩石，鬥亂，是皆能持否？若能持者，有5神王啊，隨續扶你身。所以講盡應受，不飲焗酒甘蔗酒、菩提酒，能放肉酒能放肉酒，如是等酒，皆不得飲。是皆能持否？若能持者，有5善神王隨續扶你身。你睇到唔飲酒無論咩酒飲咗會亂你就唔好飲。有啲講冇傷啦，飲啲米酒啦，甘蔗酒啦，或者飲啲菩提酒啦。呢度講你能夠真受戒嘅，乜嘢酒都冇飲。所以如果能夠飲咧，有個能夠持呢個戒唔飲咧，你能夠持呢個戒咧，就有5神王隨住扶住你身啦。所以發現凡之，是為三歸5戒法，你善持之，突有違犯。說義凡之白發現世尊說說言，若持5戒者，有25善神維護人身，在人左右，手以弓扎門戶之上，使萬事吉祥。你睇到？而你哋能夠受咗三歸依5戒嘅人呢啲25位個善神會保護你呢個人身仲會在人嘅呢個人嘅左右守住或者你住嘅宮殿或者家宅或者呢個門戶之上佢會響你住嘅範圍嘅旁邊日否住你使你萬事吉祥所以你知道歸依咗三歸依5戒你就得到咁大嘅利益所以佛經上講冇錯，但係我哋又好想得到，但係我哋又唔遵守嚟守持，又唔遵守三歸依5戒嚟好好受持，咁你點樣得到吉祥呢？你諗下原因出喺邊度？自己明白又講若善男子善男子女人戴佩此25灌頂，將記吉善神名者若入軍陣鬥爭之時都不傷身
戰蛇不入啊，鬼神羅剎啊，終不擾近啊。啊，若到古道家，已不能害啊。若行出嚟啊，若行嚟出入啊，有小魔鬼啊，已不得近啊。意思講，你哋咧受咗無論男子啊、善男子、善女女，你哋能夠佩戴啊呢個25位嘅灌頂嘅張記嘅善神嘅名啊。啊，咁呢部咧到底係邊25個咧，我就唔知道，我冇查出嚟，因為我係照經講俾你聽。如果我查清楚咧，就可以在《灌頂經》裏邊查清楚。啊，可能出邊上都有啲人印咗出嚟。啊，試問一般上喺啲台灣啊嗰啲佛教嗰啲文具店啊，中文佛教嗰啲嘢咧，可能有啲人知道。啊，佢有或一個袖牌寫咗啲25位一啲善神嘅名。係講你能夠帶喺身上啊，你入嗰啲軍陣啊，就講打緊仗嘅時候嘅地方，或者鬥爭之時嘅地方啊，有刀啊唔會傷到你嘅身，但係箭咧唔會射到你，仲有啲鬼神羅剎啊，佢唔會嚟親近你騷擾你啊。如果到咗古道家，就講人哋放蠱毒噶，就係而家所講做降頭嗰啲啊嘅地方啊，呢啲嘅蠱咧就唔能夠害你啊。最意思講呢啲降頭咧落毒嗰啲嘢啊，唔會嚟害到你啊。你受咗三歸依五戒嘅，呢啲唔會害到你。又行出入啊，行嚟出入，仲有啊，你出入啊，有好多小魔鬼啊，嗰啲小嘅魔鬼啊，佢都唔能夠親近你。所以你就知道，受咗三歸五戒行善嘅人，你真正得到真嘅利益啊！所以我哋就問啦：鬼是惡噶，何能夠建造嘅好善呢？所以我哋就禮敬三世諸佛嘢，就係因為咧你受咗受咗佛嘅戒，佢就當你係佛，所以你身邊有好多護法神，所以佢尊敬你啊，佢就會扶持你，所以睇到你就等於係佛。仲有嗰啲惡事橫事啊，佢唔會親嘅，就以羅雲啊忍辱經裏邊講啊，願以福為啊，夜長惡夢啊，妖怪首尾啊，飛和眾王啊，今即收福，冇惡橫之時啊，所生長安，眾禍啊消滅矣。惡病啊橫病者啊，所以講紅都唔會親近你啊。所以你真正修善嘅人咧，經典一齊印證咧，你夜晚瞓覺都唔會有惡夢，仲唔會有啲妖怪啊，一啲妖怪響你嘅頭尾啊嚟騷擾你啊，仲有飛禍啊，仲話啲非利之災禍啊，都唔會發生在你。所以你真正修福嘅人咧，冇惡事啊會發生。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啲道理啊。如果唔係咧，我哋啦隨時一碰上咧，我哋咧都會死啊！所以講咧，咩叫惡病咧？呢啲個不治嘅惡病就係講有瘟疫啊，嗰啲瘟災啊、瘟疫災氣啊會發生，互相傳染嚟侵犯你，你將你嘅屋企嘅財啊、家財啊耗到盡，乃至咧會致命啊！所以講你仲會死啊！所以你要明白啊，嗰啲瘟疫啊就係咁樣傳播過嚟㗎。所以你真係修善修福嘅人咧，嗰啲瘟疫嘅嘢唔會到你屋企，係真正嘅。你睇佢動物啦，瘟疫啊，左皮啊，禽流症啊，嗰啲雞啊死幾多啊？動物啊死幾多啊？呢啲就係瘟疫啊！早幾年話人都瘟疫咯，沙士啊，人瘟疫嗰啲叫，人都有瘟疫啊，話呢啲咁樣嚟啦。所以你又明白啊，唔好講動物瘟疫，人唔瘟疫啊，但係人都瘟疫嘅，你知唔知啊？
人都好多傳染病嘅，你知唔知啊？一傳就而家啲病啊，醫生仲未驗出咩原因，你啲死都唔知邊度去咯，講俾你聽。而家唔係靠藥啊，你知唔知啊？在我哋佛教講啊，真正靠咩？靠福。真正係靠修福嚟嘅。你真正行善去修福，你又得到善神嘅擁護你，所以呢啲惡嘅嘢咧，事情啊就唔會發生喺屋企。冇講師傅講叫修福，我今日翻去揾咗福字大力過嚟掛喺門口，個人聽，翻就到個福就掉翻轉頭嚟，福到咗係咯，有咁好咯，一個字寫落去就搞掂喎。咁大家唔使做咯，唔使收咯。你又想福，我想福，大家好想福，唔係咩？我睇到好多人嘅屋企啊，都掛個福，特別唔係門口就係廳掉翻轉頭嚟。我問點解呢個福掉翻轉？問點解福啊掉翻轉頭？掉翻就佛到呢個講福到咗我屋企，咁樣都得啊！我又唔想得罪氣，我想你係咪頭腦有多少發燒？福掉翻轉頭就嚟到你屋企，咁我家都掉翻轉頭嚟掛，咁唔會覺得佢有福咯。所以好多人就講愚痴，人哋咁講，個風水先生咁講，你就咁信，就咁買翻嚟就咁樣掛，你唔用啲腦去諗下，冇腦買啲豬腦嚟食下，燉下，好簡單噶嘛，啲人頭豬腦講啲唔聽，都唔錯。有啲啲華人思想就係咁樣，我真係講冇錯，啲人頭豬腦嘅冇錯，冇腦買啲豬腦去燉下，你就有腦噶咯。你想有腦係咪合桃色啊？石頭就有腦噶啦。所以啲人咧就講俾人咁多愚痴呃你，你愛福到你屋企，你就愛修，喺勤力修福，就係在心嗰度開始。所以你有福你就吉祥咯，唔係睇住嗰隻字你就有福嘅，你唔好咁傻啦咁戇，文字寫落去你就有福。所以佛經上講嘅道理冇錯啊，所以你又明白呢度所講咧，如果你係修善之者咧，呢個惡毒鬼王啊，會叫嗰啲所有小鬼咧嚟擁護你，嚟保護你啊！啲鬼神嚟保護你啊，尚且唔會令嗰啲一切諸惡去親近你所住嘅地方，何況咧會入你嘅門咧？所以你想愛啲邪嘅、唔好嘅嘢唔入你嘅門，唔係貼一張符就搞掂啊，佢就唔入得嚟啊！一樣到啊，同你講啊，嗰時唔好講嗰張符冇效啊，係你哋本身嘅問題啊！早一排我咪講咗一個家宅安詳咩？好多人聽啊，聽我到處嚟請啊，冇咩人請，過翻去掛咗就唔使收啦，就唔使做啦。到時唔靈時，你唔講我呃你咗，我講俾你聽咗。到時講本嚟嗰個咒係真係非常好噶，係能夠保護你嘅，係冇錯嘅。照經典上講嘅係冇錯嘅，佛講出嚟嘅。係有好大利益嘅事情，但係我哋咧唔好就係以為我請咗翻嚟得咯，保佑平安咯，合家平安咯，冇事發生咯，自己就唔使乜都唔使收咯。我唔係咁嘅意思咯，你唔好會錯意咯。到時冇效時就講我呃你咯，到時你毀謗三寶唔係毀謗我，你毀謗佛講呃你咯，唔係我呃你咯。所以講而家你人咧，我用啲智慧。我絕對唔係欺騙緊你，所以道理大家知道，就照地藏經所講嘅，修善之者，諸鬼惡神啊會遠離你，善嘅護法神就會嚟保護你。我頭先引經典嚟記載，引證嚟講啫，從你受三歸五戒開始就有咗啦。你好好嘅修持，護法神就日夜在你身邊。你唔使去求，佢睇住你，保護你，因為你係佛弟子，佢一定護法你。除非你唔係真正嘅修，你係掛個名欺騙眾生嘅佛弟子咧，你就唔使指望啦，就有嗰啲嚟親近你啦。我成日周時講一句嘅話，
物以類聚，善嘅同善嘅聚埋一齊，惡同惡嘅聚喺一齊。呢個係自古不變嘅道理啊！你有明白咯？跟住睇下一段啦。佛讚具云：善哉善哉，汝等之以言羅，能如是擁護善男女等，無以告梵王帝釋，令為俘虜。啊！呢度一段咧，咁呢度佛咧嘅慈悲嘅讚歎嘅善啦，因為咧鬼在世間啊，兇禍危害人間，危害人咧係好多，福利啊嚟保護咧自己啲世間嘅就少啦。咁啊，現在呢啲鬼王啊下咗令咧，叫各方啊，無論大細嘅咩各界嘅一切小鬼啊，嚟方便咧，嚟擁護啊，嚟維護住呢啲一切修行善事的人民啊，不令一切惡事啊、橫事啊、惡病啊、橫病啊，乃至不義事咧，嚟近此善男女嘅住處啊。所以咧，佛咧就慈善嘅讚起啊，並且咧轉告啊呢啲小千世界嘅一個小千世界嘅梵王啊，我哋叫大梵天啊嘅梵王啊，以及咧欲天啊、欲界天嘅大釋天啊，就係你哋所講玉皇大帝天啦，嚟自令一切護衛啊呢啲等啲鬼王離苦而得樂。因為啲鬼咧嚟擁護我哋啲修善嘅人嚟扶持，咁呢啲上邊天神啊，我哋講天神咧就會擁護呢啲閻羅王同埋呢啲鬼王啦，啲小鬼，你能夠保護喺世間嘅人，佢咧上邊就會保護你。所以講咧，佛讚歎啦，因為咧大家所知道世間啊鬼係好多。但係鬼害人嘅真係好多，我哋周不時聽到睇到鬼嚟害人，但係好少聽到鬼嚟救人、鬼嚟保護人嘅係好少。就係前面所講咯嘅道理啊！呢鬼自己講出嚟，因為世界係惡嘅多啊，善嘅少啊，所以我哋世間惡人多。就變成啦惡鬼多咯，善人少啊，就善鬼少啊，所以惡同惡嘅就在一齊啊，所以你咪碰到好多不義之事情啊，發生在我哋嘅身上，發生在我哋嘅屋企，就係咁樣嚟咯。嗱，有啲人就係咁樣啊，其實唔識反省啊。所以有啲人去查下問神啦，你請問啦，點解屋企有咁多咁事？神有冇講錯？冇講錯，講你屋企有鬼，你鬼嚟騷擾你、搗亂你，有冇錯？真嘅。咁啊，講呢啲咁樣嘅講，問到啊嚟到請問我，師傅點解屋企有咁多鬼？點樣？我就唔使講，你惡人一個。你惡人一個，咁你屋企咁惡，碰到咁多惡事啊！咁我唔可以講你惡人一個，但係我心知肚明好咯。但係我係用另外一個方法，叫你行善啦，係修福啦，係改啦。你唔聽我講，以為講我佛教啊，我師傅啊嚟咗又想呃我錢啊，係我哋布施啊，係你唔識反省嘅事咯。所以我講而家我講嘅話已經暗示咗你嘅。你去問神問到你屋企點解有鬼啊？有呢啲嘢咩落降頭啊？有咩鬼喺度？你同啊成日夜晚聽到咿哇哇有鬼叫啊，同你耳仔聽啊，有啲整到呢個跌倒啊，嗰個跌倒啊，有個仆嗰度仆啊，個樓梯跌落去嗰度啊，一大堆啊，咪呢啲咁樣嘢啦。唔係一大堆嗰啲問題我都唔使講，嗱呢度我淨係用經典講俾你聽，就係呢啲啊。呢部經咧就係講到惡毒鬼王啊，
就有好多呢啲從呢度係講出嚟，呢個世間係惡人多就惡鬼多，善人少就善鬼少。所以如果你係善嘅，就肯定善鬼咧在你屋企同你一齊，佢咧就會保護你，人哋咧就害唔到你，係真嘅。我講真話俾你聽，所以你唔去問神咧，唔係完全係全部人哋呃你。神咧嗰啲佢就知道係專係幫你查啲事情嘅，佢會查到你屋企點解要有咁樣嘢。啊！但係又講唔清楚咩原因，咁我可能個神咁講你係惡人一個。今日我同你講，你就係惡人一個，所以你係惡人一個，所以你屋企就會發生咁多惡事。講俾你聽，就搞到你家嘈屋閉，冇好日子過。講俾你聽，啊！呢啲事實嘅，你想愛點樣好咧，你就好好去勤力。從歸咗三寶，好好去學，好好去修，做個真正嘅善人，咁個善鬼就嚟啦。所以有啲人同我講，你同我講咩啊？你講啊，師傅啊，以前我聽地藏經啊，聽你講嘅地藏經啊，就有好多啲鬼啊都走晒我屋企嚟聽喎。師傅，我好驚啊！到底好唔好最聽呢？我講你聽經嗰啲鬼梗係有聽經噶嘛？啊，你愛修啊，佢都係愛修啊！我同佢講，呢啲係好嘅鬼嚟嘅，識聽經嘅就係好嘅鬼，講俾你聽，你就放心啊！按照時間叫佢嚟聽就啱噶啦，一齊共修啊！到時咧，你有咩事咧，你就求佢，你唔使講啊，佢心咧就知道噶啦，佢就會幫你。佢一定扭扭埋埋咧，全部都係我中意聽經嘅鬼嚟嘅，你絕對唔會扭埋嗰啲唔聽經嘅。嗱，好似我哋道長啊，你哋中意聽嘅嘛？時間到咗係咪自己嚟嘅？一樣嘅。你哋嚟起一條根而嚟嘅，知唔知啊？係你哋唔知道啫嘛！啊，嗰啲唔聽經嘅，你叫佢嚟冇，佢唔嚟嘅。人都唔嚟啊，鬼一樣唔嚟嘅。講俾你聽啊！你人肯嚟聽經，嗰啲鬼一樣嚟聽經嘅。所以我在現場講，你哋現場聽。啊，請個帶翻屋企播，啊，屋企聽。啊，仲有啲人，曾經有個人同我講，啊，唔知邊度幾多年前啊，同我講一句事。我附帶講俾你聽，我都唔記得邊個地方，太耐咗日子。你講開我講嘅經咧，就好多鬼嚟睇喎，嚟聽喎，啊！開電視機嚟有嚟睇我講嘅經。如果開其他嘅法師啊，冇喎，佢唔愛嚟聽喎。有個奇怪，鬼都識有揀法師喎，哇！所以我就發覺人識揀，我話我中意嘅呢個法師講嘅好啱，我就係睇。呢個法師講嘅同我唔啱嘅唔睇。點解？鬼都識貨啊！你冇講人唔識貨。我講俾你聽，呢啲係佢哋親自講嘅，講俾你聽嘅。你講我話師傅點奇怪，佢特登整出嚟嘅。你講奇怪，試下睇下。講去揾啲佛堂佬其他法師嚟講貨係。佢睇冇一個鬼嚟聽。有一次仲奇怪啊！你講我開緊我講嘅地藏經，知啊？咁啊管時間出門喎，啊！佢將個機閂咗氣，一閂啱啱開門一出咯，誒個機就着咗，啊個唱機着咗啊！咁又翻去以為講冇閂好啊，由細閂連插頭都閂埋，一下又着喎，好奇怪！咁佢問啦，到底做咩？個鬼顯半身俾你睇，佢指個機咁咯。意思我愛聽經，你出門你繼續出門，我就要聽經，你唔好阻住我。我快快開着氣，令你自己出門啦，你自己聽晒氣好啦。哇！係講師傅，你講經太好嘢，鬼都中意聽嘅講。我從來未試過鬼嚟聽我講經嘅啫。哇！係講我屋企開嘅就開你嘅氣嚟聽我係講。所以講，如果你講得唔實際嘅咧，鬼都唔會聽你，人定聽傻嘅。
你係講呢個實際嘅啊，所以而家我坐喺呢度，我唔係同你講鬼話，同你講啊，所以你講你唔實際，鬼都唔聽啊，同你講用人嚟聽，所以你做出家人咧講經說法小心啲，我講俾你聽，我係講有事實嘅，我唔係亂咁唱俾你聽嘅啊，所以你唔信，你問你隔離嗰個係咪？所以講起啲點頭啊，所以我講事實嘅，所以你哋咧就放心，鬼咧唔係講一切咧都係危害人嘅，係我哋本身惡，正會有引發到咁樣嘅事情發生。如果我哋本身係善嘅，好去修，你嘅屋企家境啊、經濟啊，所有事業都會改變。因為啲善神啊、善鬼咧會擁護你，佢絕對咧佢唔會講睇住你咁樣嘅。所以我呢啲我哋做佛弟子咧，我明白嘅道理。你明白咗一個道理咧，你就唔會迷信，你咧就唔會俾人哋咁容易迷惑你。講兩句三句咁嘅話，你嘅成個人咧就無事噶啦。人人擺佈，人哋咁講。就意思講，肉在砧板任你劏啊，任你殺，愛你10萬就10萬，愛你5000就5000，你一 at 都冇得 at 啊，就咁俾啦，就咁俾，就係咁多咁樣嘅人，我睇呢啲就可憐啊！我唔係可憐你嘅錢，你知唔知道啊？你嘅錢同我冇關係，我係講係做一個人，一定我明白，我有智慧，我知道道理，點解會發生咁多事情啊？